下喎。其中我諗住一個配菜咧，就係整個好簡單嘅薯蓉嘅薯仔啦，2個薯仔批皮先。薯仔批咗皮之後就切開佢一嚿嚿啦，因為如果你唔切開佢烚咧，就有排先至烚完㗎啦。咁啊，去煲定一煲水，準備烚佢。咁啊，水滾就落咗啲薯仔落去啦，又唔好太猛火喎。咁啊，都有排烚㗎，因為烚到佢腍咧，都估計起碼烚翻15分鐘。咁啊，慢火烚佢咯。咁啲薯仔烚咗15分鐘啦，睇情況，好腍啦，咁啊 OK 咯喎，熄火。擎乾咗水佢，咁啊做薯蓉就需要呢啲架撐。咁首先落少少鹽啦，鹽冇味㗎嘛，少少黑胡椒，揼塊牛油，嗱，有人做薯蓉咧，就會再落啲herbs 嘅，甚至啦有一個愛爾蘭嘅做法咧係落葱添嘅。咁啊個人喜好啦，你可以落啲譬如好似 thyme 啊、parsley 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我今次就唔諗住咁複雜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唔諗住落啦。咁猜得咁上下咧，就落少少 cream。咁啊試一試味，睇夠唔夠鹹，可以再落多少少鹽。再試試先，差唔多啦，夠味啦。咁個薯蓉基本整完㗎咯喎，咁啊可以擺上去我啲牛扒度，同啲牛扒一齊食啦。嗱，我嘅晚餐就整好咗啦，啲薯蓉咧就我嚟咁樣拌我嘅牛扒，係咪好正咧？非常之正啦，睇落我已經流晒口水。好啦，我開餐啦，拜拜。